頭先危機四處啊！坐咗好耐喎。咦？裝熟的第一次已經開始錄影啦，又係我採訪嘅時候啦。好。誒呢度鏡頭。好，燈光。係第一次踩咁遠係咪啊？鏡頭又去咗嗰邊啊！咁樣㗎？唔攤跟住鏡頭嚟一定係。要我哋就個鏡頭㗎。係啊。咁樣㗎。咁第一次之前都其實踩過下嘅。但係踩呢啲路有咩感想啊？而家呢對鞋係咪好想買啲換鞋啊？而家絕對係啊！絕對係。各位喺度上，我肯定你會想嘅，即刻買。全程都好啦，兄弟，老細見下。你有冇乜嘢感想想喺攞呢條隧道之前發表？哦，睇定啲先。其實呢條路得閒都有幾多人上嚟。哦，大家要避下。係啦。啊，佢左樓右樓係為咗減速㗎。係啦。識唔識你叫？知嘅。咁可以打橫慢慢行落去。我係黐住咁樣行。唔好啊，你隻腳會軟㗎。係。係啊。我啦，不如。哦。打橫慢慢行。我驚影到你炒啊，星。你齋炒嘅真係。你揸住個邊 P 晒落去啦。唔好啊！下面會跟住你。哇！佢係好傷啊！回腳先殺啦！所有人等用啦。咁單聲啊，大佬！只係俾你緩衝嘅咋？呢度係俾你北埋嘅。好指示，冇任何指示。聽到人大聲。哇！慢慢上落嚟。影下啲團友先今日。Go go go！快左腳。我叫 George 啊。好啦，呢度就有武器啊！呢個好啊！有係你得㗎啦，我要搶先。
我哋又翻到嚟呢間啡粉啦。啱啱經過完社一順道，你唔好走住啦，梗係又要講得你啦。點啊？落完社佬有咩咁想要啊？呢邊講下佢哋而家。好攰啊！喂，嗰邊有個嘥梳啊！我想學你哋嗰隻咧，無嚟無去嗰招啊！又唔使錢喎。今日嘅採訪已經結束啦。